位朋友，中午好啊！冇錯，而家係2點幾啦。巴尼，你做咩啊？攞住我隻腳。我哋嘅 Get Just With Me 繼續，大家有冇見到我呢件 bra 咧？好薄好靚，同埋個顏色咧係好 nude 嘅，所以夏天着嘅時候咧一絕。跟住嗱，你哋就可能會問我點解你冇露點嘅咧？因為入面貼咗乳貼咯，呢個科技乳貼大家真係一定要留意，好冇？夏天係唔可以冇咗佢嘅。冇膠水，好薄啦，唔會現形啦，同時咧佢完全貼合我哋亞洲人嘅膚色㗎，睇唔出㗎。香港而家嘅天氣咧開始熱地啦，我就考慮緊咧，好冇就咁着呢一件 COS 嘅背心出門口。大家咧話我就咁放出嚟好睇啲啊，攝入去好睇啲咧，好似放出嚟 casual 啲。好啦，我就放出嚟啦。除此之外，我哋梗係唔可以咁單調啦，係咪？嚟翻件疊穿先，咁樣咧白色做底啦，黑色做 top 咧，跟住個尾呢個位置咧，少少咁露翻白色嘅背心出嚟，咁樣補翻個深色少少嘅唇膏先，靚。耳環方面揀咗個誇張少少嘅銀色耳環，我都話我近排好中意銀色嘅飾品噶啦。鞋咧着翻個 casual 少少嘅 Converse。香港咧呢對鞋咧喺我中學嘅年代咧，真係人手一對，哇！我平衡力唔錯。OK。翻個咖啡色嘅袋仔，呢個袋仔咧好似個銀包咁啊，細個攞出街好方便，乜都裝到。出門口。